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阿里夫博覽館第36彈嘅 Part 3，繼續人造人間呢個話題，即係呢個電腦奇俠嘅嚇。而家大家眼前見到咧，呢盒咧就係 Mega House 嘅 Ultimate Article 嚇。咁咧呢一個咧就係Zero One 嚇。咁咧就係 Kikaider 嚇。咁咧呢個咧就係 Renew Edition 嚟嘅嚇。咁其實呢件玩具咧係已經出過㗎啦。咁就約莫係4、5年前嚇，我唔係好記得好清楚啦。咁咧就已經出過一次嘅。今次咧呢個咧係重新再推出過嘅版本嚟嘅。好嗱，咁飛走咗個飛盒之後咧，咁就入邊個彩盒咧就係咁樣樣噶啦嚇。咁就同舊嗰盒咧係有分別嘅。舊嗰盒咧就即係起碼都冇呢一個嘅呢個標誌啦嚇，即係呢個新嘅 Bandai 嘅logo啦。咁就佢另外呢個啦 Renew Edition 啦，即係呢個佢都幾強調今次呢一個咧係一個即係呢一件玩具嘅主打嚟嘅，因為其實佢有啲嘢改動咗啦。咁另外呢個盒咧其實咧佢對上嗰隻咧，即係之前舊款嗰隻咧，佢呢個面部咧就呢一個位咧就係淨係個藍色個面嘅，咁咧紅色嗰邊面咧就會係走咗落去呢一邊咁樣樣嘅。咁但係而家咧佢咧呢一個就褪咗位咁，可能因為佢個盒個 size 有啲唔同嘅嚇，可能係咁樣，定係或者係都係移歪咗嗰張相啫。咁呢個就唔係太清楚啦嚇。咁就另外咧呢啲咁樣嘅下低啲咧就係嗰啲嘅一啲嘅認證啊咁樣啲嘢嚇，話俾你聽入邊嘅嘢啊咁樣啦嚇，啲拉繩嗰啲嘢咁樣咯嚇。咁呢啲就唔知有冇咩大分別啦。咁其實咧舊款嘅嗰隻咧我係見過嘅嚇，咁所以我有一啲我可以講到俾大家聽個唔同喺邊度嚇咁樣。咁就但係舊款嗰隻咧我就冇買到嚇，即係見過睇過啦嚇。咁咧就呢幾張相咧其實就冇乜分別嘅，差唔多嚇，新舊款都係呢幾張相噶啦咁樣嚇。咁就當然呢啲咧又係出咗呢啲字啦嚇，呢個又唔同啦。咁呢度就唔知有咩唔同啦。咁呢個就有個係佢嗰個Zero One 嗰個logo嚟嘅呢個嚇 Kikaider Zero One。咁就好啦。咁個盒咧大致上都講咗有啲咩唔同啦。咁其實就佢係開槍盒嚟嘅嚇。咁試下咧即係開咗個槍俾大家睇啦嚇。因為而家打動擺咧大家睇唔晒嘅咁樣。咁咧好，咁我喐下個鏡頭俾大家睇啦。咁其實咧，首先呢邊咧就係有好靚嘅個 figure 嘅3張相啦咁樣樣嚇。咁咧就亦都講咗佢嗰個玩法大致上係啲咩嘢啦嚇。咁咧就可以隻眼着燈啦，另外個身體有啲燈咧會係閃動咁樣樣嘅。咁舊款嗰個咧就係得個閃燈嘅啫，就冇呢個聲效嘅。但係而家新嘅呢一隻咧，佢應該咧就係有一個嘅聲效咁樣樣噶嚇。咁而家咧呢個咧就有少少朦朦地啊咁樣嚇。其實就唔係朦朦地嘅，因為嗰個膠盒啊個透視窗咧佢有一個深度咁樣咧，佢攞唔到個 focus 啊咁樣嚇。咁就佢個膠盒咧有啲咁樣嘅，有啲咁嘅花紋圖案，其實係啲石嚟㗎嚇，啲好似石頭爆出嚟咁樣樣嘅，即係好似佢頭先呢張相嘅側邊呢個咁樣嚇，咁樣嘅呢個嚇。咁就另外嗱，又值得留意嘅咧，其實咧佢後邊啲字都有啲唔同嘅嚇。咁呢行字咧，我記得咧舊款個都係有嘅嚇，但係呢啲咧就好似唔同啦。咁佢呢度咧呢行就唔同啦BGM 嚇，即係佢有啲嘅聲效啊咁樣喺入邊嘅咁樣。以前嗰個就冇嘅嚇，呢一忽啲字有少少唔同咯嚇。好，咁轉頭翻嚟咧，我抄佢嚟睇下，轉頭翻嚟再睇啊。好，咁咧嗱，電腦奇俠咧就攞咗出嚟啦。咁離開咗個彩色盒之後咧，就有個吸索咁裝住啦咁樣。咁咧就個說明書就喺個頭殼頂呢個位置噶啦。咁可以嗰啲膠紙貼住啦嚇咁樣。咁就呢啲係貼喺個地台上面嘅貼紙嚟嘅嚇。咁有啲簡單講嗰啲玩法嗰啲咁啦。咁其實就冇乜嘢嘅啫。其實佢成個結構其實就似大扭蛋咁樣樣嘅嚇，咁但係其實佢係屬於景品嗰類啦，又屬於嚇，咁關節不可動咁樣嘅，咁就有燈效嚇，同埋有啲聲效咁樣啦嚇，咁就呢個說明書啦，咁我哋唔睇住啦。好，咁咧跟住咧打開個吸索望下啦，咁佢側邊嗰啲膠紙咧，我已經係搣咗㗎啦，咁容易啲搞咯，即係呢一個
場合嚇，咁啊即係唔使嘥大家咁多時間咧，即係睇我度慢慢搣啲膠紙啊啲咁樣啦。不過咧，佢啲膠紙其實咧好多㗎嚇，咁啊黐得好實咁樣嘅，咁啊所以咧有啲位都未搣到鬆動。好，咁啊揭開咗佢啦，咁啊先拎走嗰個嘅面頭個吸索啦嚇，咁你咧就見到咧電腦奇盒喺裏邊㗎啦嚇，咁樣。咁咧就咁啊有啲膠袋咁包住啦。咁其實咧，我哋睇咗個主件先啦，因為大家好心急都係想睇下呢個電腦奇盒啫嚇咁樣。咁啊好，咁啊見到佢個真面目啦。哇！咁佢都哇真係都好精細喎。呢啲位咧，佢係透明嘅，就睇到下邊啲電線啊，同埋啲電子零件咁樣嘅啊呢啲位。做得哇，好精細喎！咁就佢嗰個件衫咧，就係有啲好似係有啲膠衫嘅感覺啊！呢個咁呢啲就係有啲令面咁樣樣啦，有啲令面啦。咁咧Kikaider 嘅Zero One咧，咁佢咧其實同電腦奇盒嗰個最大嗰個分別咧。咁其實咧，佢就一樣係咁樣兩邊啦，一邊紅色，一邊藍色咁樣啦。咁但係咧嗰邊，即係呢個咧就兩邊對稱嘅，即係個樣係一樣嘅啫嚇。咁顏色唔同啦。咁但係咧電腦奇盒咧就會係兩邊個樣都有少少唔同嘅嚇。一般隻眼細啲，一隻眼大啲咁樣樣啊，兩邊唔同啊。除咗顏色唔對稱之外咧，兩邊嗰啲紋路咧都有少少唔同㗎，咁但係咧Zero One咧就兩邊係其實一樣嘅，係個顏色有啲唔同啫，咁樣。咁但係咧當然啦，啲細部啦，譬如啲電子零件咧，佢都唔係兩邊對稱嘅，睇到咁樣。咁就呢個系列咧就係做得比較精細嘅，你睇佢頭入邊嗰啲嘅啲電子零件又好啦嚇，或者啲機械件都好啦，咁咧都係做得唔馬虎嘅嚇。佢仲有燈可以着喎嚇。咁佢咧其實咧 Ultimate Article 咧佢有個特點咧，我覺得就係佢如果唔着燈嘅話咧，其實咧佢都係可以係即係個樣都好靚嘅，即係唔會話唔着燈咧呢兩隻眼咧就好似好空洞咁樣樣嘅嚇。咁佢唔着燈咧一樣有一個即係好好嘅效果咁樣啊嚇。着燈就更加之靚啦嚇。咁睇到佢啲上色啦，初步睇咧佢就啲上色嗰啲咁咧就應該就好似冇乜大問題啦。佢個背脊都一樣係嚇，咁嗰啲呢個係透明件啦，入邊咧睇到佢嗰啲電子零件咁，有啲電線位啦嚇，有啲電線呢個。咁佢咧就喺套特攝裏邊嘅時候，佢嗰個都係咁樣樣噶嚇。咁但係呢啲電子零件係咪咁樣分配咧？其實我就唔係好清楚啦。咁入邊有啲都上咗色咁樣樣嘅咁就睇落去咧，佢個好吸引就佢件衫嗰啲折紋做得好靚，我覺得就唔會過分地好巢咁樣啦。但係咧佢大家咧可能睇到咦咁膠嘅嗰種感覺好似膠公仔嘅嗰種感覺。其實咧佢Zero One咧佢嗰件衫係真係件膠衫嚟嘅咁所以咧有啲膠嘅感覺咧就呢個係好正常嘅擰擰地咁樣樣咯咁同埋咧留意下佢咧，其實咧佢個身形比例咧，一陣間我整好啲嘅時候咧，大家可以睇下啦。其實咧佢咧個頭咧係偏大個㗎就係做翻咧一個人笠住個頭罩即係嗰種大細，所以佢有少少咧頭大身細嘅感覺嘅咁就冇乜特別啦。個鞋底你睇佢咧都係有翻啲即係鞋底嘅紋咁樣嘅。咁呢個咧就係駁插咗落個地台度電源啦。咁另外就可以再睇仔細啲，就係睇到呢啲佢哋嘅拉鏈位啦，就可以放台大家睇下。佢即係做翻啲拉鏈位咁，入邊就滲翻啲銀色咁樣嘅。咁所以佢咧做得好仔細㗎。譬如有啲位咧，佢架底呢度有個扣咁樣咧。咁其實咧我就好少見到有figure 咧係表達呢樣嘢㗎，就算係 Medicam 嗰啲着衫嗰啲，都好似好少見有呢啲位嘅表達咁樣嘅。咁所以佢係做得特別精細件衫呢啲位，
呢度有個扣住件衫咁樣啦。咁就佢呢個價錢同埋呢件嘢呢個 size 咁大咧，咁當然佢做翻精細啲，同埋啲上色做翻好啲咧，我覺得係好應該嚇咁樣。咁就一般人都係擺喺度 display 啦，同埋咧會中意開住燈效嚟睇啊咁樣嘅。咁樣好，咁睇下有啲咩配件先嚇。配件咧就相對簡單啦，其實有個佢呢個揸拳頭啦，咁佢配件咧就有一個咧係呢啲又黐實咗，咁啊有啲呢啲嘅打開手掌嘅呢啲啦，呢啲手型啦，咁睇下佢啲手型做得靚唔靚，我睇一個下咁樣，咁咧就啲手型就不過不失咯，我覺得嚇都 OK 嘅，即係人隻手戴住一個手套嗰種感覺，戴咗好貼身咁樣嘅啊，呢啲手指啲指型都好靚都得。唔錯嘅呢個，咁就兩邊唔同色啦，一個藍色，一個紅色啦。咁另外就呢個係佢嗰個手臂位啦。咁算啦，呢個我唔拆落嚟啦嚇。即係呢一個咧就俾佢擺隻手有唔同嘅姿勢啦。呢個咧就係隻手越攤開，好似兩邊咁飛開咁樣嘅嗰個，一陣間或者再試俾大家睇啦。咁另外例牌菜咧就佢個底部咧就有一個嘅地台啊嚇。有個黑色嘅地台，咁呢個咧一陣再攞俾大家睇啦嚇，同埋有個支撐住個 figure 嘅嗰支鐵啦咁樣。好，咁我轉頭翻嚟砌好晒再睇。好嗱，Kikaider Zero-One嗱，咁我就轉一個圈俾大家睇下啦。咁係靚嘅嚇，做得咁咧就點講咧？即係其實佢好有心機啊，件衫嗰啲嘅質感啊。啲巢紋啊嗰啲咁咧，佢係做得好靚，同埋咧頭先睇唔到嘅就係佢嗰啲粒位咧係做咗啲陰影位嘅，即係噴咗啲深色落去咧，咁令佢咧更加嗰個立體感係增強咗嘅嚇，全隻都有嘅嚇。咁個頭嘅後邊呢啲好靚啊，即係佢除咗個頭罩之外，佢呢個頸位嗰度嗰啲上面嘅呢啲咁嘅都有啲電子零件嘅，即係嗰啲刻畫啊。咧係做得好精細、好仔細嘅，個上色都做得唔錯啊！咁就冇乜好大嘅瑕疵啦。咁就呢啲位啦都係有啲陰影嘅，所以大家見到咧嗰個衫嘅接紋咧都係做得好出，原因係因為佢咧噴咗啲陰影喺上面嚇。咁就嗱睇下條腰帶啦，好得意㗎佢，你睇。覺唔覺得好似又冇掃啲陰影落去，咁但係咧佢好似好膠嘅嗰種感覺咧，咁我覺得佢都係故意咁樣做嘅嚇，咁有種好粗糙，因為以前咧嗰啲戲服咧嗰啲衫咧，有陣時佢係會做得好粗糙嘅嚇，咁會有幾套嘅，有陣時打到好燦爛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咧嗰啲衫咧好似甩嚟爛溶溶咁樣嘅。咁就隻眼好靚啊！即係隻眼咧，佢有啲嗰啲一直線嘅啲一間間嘅紋路嘅，其實就嚇。咁但係咧就咁睇咧就唔係咁清楚嘅，但係應該見到嘅嚇。咁所以咧佢隻眼唔着燈咧都好靚嚇。咁由頭到尾睇一次添啦嚇，咁樣。個身形比例咧，頭先我都講過咧，佢係做得幾好嘅嚇。咁即係如果你唔睇個頭咧。咁佢成個身體咧都係好好嘅，咁一到去到頭咧，你就會覺得好似個大頭佛咁樣嘅喎，有少少大大地。咁其實咧呢一種 figure 咧咁樣先至為之靚嚇，咁相當唔錯嚇。咁咧就睇一睇佢嗰個燈效啦嚇。咁首先咧就一咧就係佢隻眼着燈嘅。咁咧就會完結嘅嚇，背後有啲嗰啲音樂啊咁樣，應該咧係佢有時出場嘅時候啊，即係咁嗰種嘅背景音樂啦嚇咁樣。咁咧就另外咧就仲有一首音樂嘅嚇。咁咧其實咧佢今次呢一個 Renew Edition 咧嚇，其實最大唔同嘅地方咧就係佢除咗燈效之外咧，燈效嘅後邊仲會加埋一個咧叫做嗰個嘅音樂啊嚇咁樣。咁咧2嗰個毛咧就咁樣樣嘅。
咁咧就唔能夠播晒啦。咁就係一首音樂咧，咁就我聽落就覺得好有70年代嘅即係嗰種感覺咯嚇。咁好輕快嚇，咁但係咧亦都好粗糙嘅嗰種感覺嘅，即係唔係話佢首歌唔好，而係咧佢嗰種70年代嘅即係嗰啲好似 disco 嗰啲音樂咧，咁佢係比較咧粗獷啲咁樣樣嘅嚇，咁就冇咁細緻咁樣樣嘅。咁我哋可以聽多一次啊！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毛啦，咁樣。咁就留意咧，佢頭殼頂都係會着燈嘅。有唔同嘅顏色啦。嗱，隻眼咧着咗燈之後咧，你要睇到嗰啲一間間嘅嘢嚇咁樣，都好分明咁樣嘅嚇，做得好靚，個頭好仔細嚇咁樣。咁就呢啲嗰啲音樂嗰啲唔破太多，因為佢依家又話有版權嗰啲，咁就好麻煩嘅咁樣嚇。咁就但係嗰個燈效嘅分配啦，譬如佢心口呢度有幾盞燈咁樣啦，同埋斬下，同埋啲顏色嗰啲，同埋隻眼嗰個着燈咧，其實咧同舊嗰個版本都冇乜分別嘅。但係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冇咗嗰個背景音樂咁解嘅啫咁樣。咁但係咧就加咗啲音樂落去咧，就令到佢成件事咧，就成件玩具咧就係更加立體嘅咁樣。而家呢個少少低炒嘅角度咧都唔錯嚇，幾靚嚇。咁咧就咁佢有啲配件啦，就係佢兩隻手嚇，嗰個隻手咧係擺開啦嚇，即係佢有少少啦。其實佢隻手都有少少可動嘅，即係可以咁樣向上向下咁擺動啊，唔同角度呢啲咁樣位呢啲少少啦嚇，咁可以喐得啦。咁就佢隻手可以拆落嚟嘅，不過未拆過。咁咧就咁樣拆咗落嚟啦嚇，咁樣咁就咧可以擺翻咧佢一個咧隻手咧係一個嘅擺開嘅姿態咁樣樣嘅嚇，咁呢個就咁套翻落去啦。咁就想睇一睇就係佢嗰啲配件咧，嗰個接口位做得靚唔靚啦嚇。咁一隻隻啦 Ultimate Article 有啲咧就嗰個接口位咧就做得好肉酸嘅嚇咁樣，咁咧就有啲好大條嘅纜樣嘅嚇，咁好呢個咧插翻落去啦。咁其實咧呢個咧可以用嗰個打開嘅手掌嚇咁樣。嗱咁今次咧我就一次過換晒兩隻手嚇咁樣，咁咧就等佢咧可以等你大家咧可以睇到佢嗰個唔同嘅手型。咁但係其實咧佢可以一隻咧用翻呢一個揸拳頭，咁佢都係可以嘅嚇，咁佢都有一個咁樣嘅姿態咁樣嚇。咁有陣時呢啲咧都係佢一啲好點講啊，即係好經典嘅 pose 咁樣嘅。咁我呢個時候係咁樣咧，一隻手咁樣，一隻手就都係冇啦。呢個轉埋呢個咁樣，咁就插到呢個啫，就咁係咯。好咁樣啦嚇，咁咧佢就擺出一個呢隻手咁，好似咁樣飛開嘅一個感覺啦，咁樣嚇，都係佢一個點講咧，即係喺名場面啦嚇，成日出現嘅一個姿態啊，咁樣嚇，咁就等佢有轉下唔同嘅款咯，咁都幾得意嘅。好有感覺啊！即係同埋佢呢個都幾特別啦，呢個嚇。但係佢係邊個場口？係佢變身或者點樣？佢係出場嗰陣時係嗰啲聲咧係邊度嚟嘅？咁其實我唔係太清楚嘅呢個嚇。咁希望大家可以PM 留言話翻俾我聽啦嚇咁樣。咁就但係總之咧就。我覺得啲燈效咧加埋嗰個聲效咧係配合得相當唔錯嘅，令到隻玩具咧即係更加立體嗰種感覺咧，令人亦都勾起佢當時啊喺個劇集裏邊嘅即係嗰啲場口入邊嘅角色啊嗰個表現啊咁樣嘅嚇，咁就更加有味道咁樣咯嚇，咁擺喺度，咁佢就唔會停嘅嚇，即係呢個就會啦，呢個咧嗰個
背景個聲就會停啦。呢個咧佢就一路咁播一路咁播嘅嚇咁樣。佢或者首歌播完一次會停咁樣啦。咁呢個我唔太清楚，我都未試清楚嚇。咁轉頭翻嚟嚇，我哋可以俾分啦。轉頭翻嚟再講。好啦，咁又到俾分嘅時候嚇。咁喺原著神髓方面嗱，我覺得咧今次呢個咧Kid-Kaida Zero One 嚇，咁佢咧就個外形咧做得好靚嚇，咁同埋咧我好中意佢個頭部嘅嗰種表達啊，隻眼呢啲嚇做得好大隻眼，咁個頭就同個身體個比例咧就輕輕再大翻啲咁樣樣，咁就啲燈效咧都做得好好啊，個表達啊咁樣，咁就要補充翻少少嘢嘅就係話，其實咧佢用2嗰個 mode 嘅時候咧，咁佢咧就隻眼着燈啦，同埋啲燈會咁樣閃動啦，就係播首歌啦咁樣，咁首歌就會播一片，嗰首歌完咗之後咧就好似而家咁樣，就全部呢啲燈着晒咁樣，就定咗喺度，就唔會熄嘅啲燈啊咁樣樣，咁就要你拍翻個掣先會熄咁樣樣嘅嚇，咁呢個補充翻先嚇，咁咧就另外咧佢一毛咧就係嗰隻眼會着啦，同埋背景有啲音樂啊咁樣樣嘅，咁背景個音樂就會停低咗之後咧隻眼咧就長着咁樣樣嘅嚇，咁呢個解釋翻清楚先嚇，因為咧呢一個咧佢嗰個燈效同埋嗰個聲效咧係今次呢一個咧同上次嗰個好唔同一個好大嘅分別嚟嘅，咁所以要講翻俾大家聽啦咁樣，咁咧就好啦，咁咧喺佢嗰個啲衫嗰啲節紋嘅表達咧，我係特別中意嘅嚇，今次係做得好好嘅，好自然嚇咁樣。咁隻手呢啲嗱，呢啲衫佢隻手咁擺嘅時候，呢啲好多嘅節紋啊，呢咁樣做得好好啦。咁另外佢入邊呢啲機械嘅呢啲位咧，做得好仔細、好精細咁樣樣嘅嚇。喺原著神髓方面咧，我俾佢咧係10分滿分嘅嚇。好啦，風格特色嗰方面啦，咁其實咧佢就不可動嘅嚇，咁佢咧就只不過咧係可以有啲手手腳腳啦，俾你咧換下，即係隻手嗰啲咁咯，俾你換下唔同嘅手型啊，咁啊轉下唔同嘅 pose 咁樣樣咯嚇，咁咧就好簡單嚇，咁亦都正因為呢個原因咧，佢冇可動部嘅話咧，其實個身體就唔會有啲關節嗰啲位啊咁樣成嘅，咁我覺得咧成件嘢咧就做得咧都算係幾完美嚇咁樣，咁同埋咧佢啲燈效咧，的確咧係做得好好嘅，我覺得嚇，既有咧閃動啦，亦都係有定住着啦，亦都有唔同嘅顏色啦，咁亦都有翻嗰個音樂啊咁樣，咁嗰啲音樂咧都係好配合翻，即係好有佢呢個電腦奇俠咧，即係嗰個時代嘅嗰個時代感啊咁樣，咁即係因為佢係已經係70年代嘅嗰陣時候嘅一啲特攝英雄嚟㗎嘛，咁所以嗰首音樂都係即係令人好諗起嗰個年代嚇，咁所以咧係好舒服嘅嚇嗰種感覺。咁咧所以咧喺嗰個風格特色方面，我俾佢都係10分嘅嚇。最後啦，物料嘅耐久性方面啊，咁其實咧就冇乜問題喎。睇佢咧啲上色嗰啲咁咧都係做得唔錯㗎嚇。咁就冇乜嘢話會有機會耐咗會立手咁樣樣咯嚇。因為其實咧佢本身佢有少少膠嘅感覺，但係咧亦都唔係話上咗好重嘅一啲光油啊啲咁樣嘅，咁所以應該冇乜大問題嘅嚇。同埋咧，佢呢啲位咧透明得嚟咧係有少少又係啞啞地色咁樣樣嘅嚇，咁就唔會話太過反光咁樣樣咯。咁咧就總之嗰個視覺個感覺係做得好好嘅嚇，佢隻眼亦都唔會話太過光嚇咁樣。咁咧就睇到翻晒佢入邊嘅嗰啲線紋嗰啲咁樣，真係做得好出色嘅呢個嚇。咁就手手腳腳裝拆嗰啲都容易啊。咁冇乜好大嘅問題啊。咁我俾佢咧物料耐久性，我俾佢都係10分嘅嚇。咁3個分加埋咧，呢隻 figure 咧係值30分嘅。好啦，咁最後啦，補充翻少少嘢嚇。咁其實咧，佢隻手嘅個膊頭嗰啲位咧，即係呢啲位咧，今次咧係嗰個夾口位係做得唔錯嘅嚇，係冇乜瑕疵㗎嚇，即係唔會話好大條罅咁樣樣咯嚇。咁所以今次咧，其實我都係相當滿意嘅嚇，對於呢件玩具嚇，咁就特別欣賞佢嗰個顏色啦嚇。同埋嗰啲好細緻嘅啲電子零件嗰啲咁咧，係好突出嘅做得嚇，咁膊頭呢啲位都冇話有好大條罅咁樣嚇，咁係做得好噶今次嚇，咁所以咧我都俾好高嘅分數佢啊咁樣。好啦，呢一集嘅阿里夫博覽館又過一段落，下一次好玩嘅玩具再同大家玩過，再同大家傾過，係咁先，拜拜。